Hello，今年聖誕都過咗啦，新年又過咗啦。咁我咧就收到呢份禮物。咁其實咧，我之前咧都買咗同樣嘅禮物送俾我啲 friend 啦。跟住我今次咧，佢哋又咁啱喎，佢哋又揀咗呢份禮物就送俾我。咁可能知道我都中意飲下酒啊咁樣啊，係咪先？咁我想今日咧就嚟個開箱俾大家睇下。到底佢講咧就係呢一盒裏邊咧係嗰啲 liquid 嗰啲朱古力嚟嘅。佢寫住咧係有64個波槽嘅，即係有64支仔嘅。咁佢入邊亦包括咗啲乜嘢咧？或者啲甜酒啦、vodka 啦，同埋咧啲冧酒啊，仲有啲白蘭地同埋 whisky 嘅。咁佢個度數都唔係好犀利，睇翻佢嗰個表咧就係講咧佢嗰個energy咧 per 100個關嗰度咧，佢 energy 咧個 energy 係唔少嘅。跟住睇個 protein 咧就係得翻咁少嘅啫，2.8克。跟住咧糖分反而有幾多喎？因為佢啲 fat 咧都有24克。咁我哋1年1次間中食下都冇乜所謂啦，我就覺得係對自己好少少咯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就今次咧就好興奮咁樣想開箱俾大家睇下，到底咧嗰入邊到底係點樣包裝啊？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呢一盒好似而家嗰陣時啊，啱啱好似做緊 discount 嘅，係 Costco 聖誕之前好多人去買嗰啲聖誕禮物咧，就呢個做 discount。我之前有條片度我介紹過咧，我都買咗2盒送俾朋友嘅。咁啱咧，佢又送咗俾我喎。咁我 OK。咁我就試下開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因為我好 exciting 啦。到底入邊係點樣嘅？因為之前嗰啲好似冇買過咁大盒嘅。OK，開箱唔講多嘢，就開咗出嚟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咯喎，噔噔噔噔啦，真係要噔噔噔噔啦。哦，I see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嗱，有啲嗰啲朱古力酒啦，即係嗰啲甜酒啊，跟住咧仲有啲 vodka 啦，呢啲冧酒啦 ，whisky 啦，同埋咧都係有啲朱古力嗰啲 liquid 啲酒嘅，就酒心朱古力，咁唔係我想象中啲細細嚿啊啲咩，咁佢一支支咧就包裝得唔錯嘅，係咪？佢2層嘅。咁佢每一層咧就一個款咧就有8支，468、2468，係咯，有8支咁樣，即係咁樣嘅話咧，咁864啦，啱啊，係咪先？64支。咁我想試下我最愛嘅呢支冧酒咧，就係馬利布，試下先，試下支馬利布啊，好似幾貼住佢，就整得靚啲，冇嗱呢支馬利布。咁我哋拆開嚟睇下先。因為咧就平時買嗰啲好似唔係咁嘅形狀，唔知我係咪好少買呢啲嘢咧？我就覺得好新奇啦。咁如果朋友們如果見到我個 video 而家覺得幾有興趣嘅喎，咁你有時你都可以去 Costco 去望下，因為佢有時有貨，有時冇貨嘅喎。有時你覺得呢樣嘢幾好喎，咁你想去買咧，咁第二次去買係有時係冇貨買唔到啊，咁都冇辦法。好似我而家揾緊嗰個飲水機咧，到而家都未有貨。如果我買到咧，我都會開箱俾你睇。好啦，呢啲係咁樣啦，成支酒嘅形狀。OK，成支酒咁嘅形狀啦。OK，我試一啖咬一啖俾你睇先啊。睇下，好勁啊！好多朱古力，好多啲酒。朱古力都甜啊，都好甜。啜咗啲酒先，哇，好飲喎！咁樣，跟住咧就擺落口。我諗啦，其實我呢種食法咧係錯誤嘅，你應該倒轉嚟食，倒轉嚟啊！一
後邊插，用後邊咁樣咬咗之後，個手入邊揸住呢個會好啲咯。嗱，我呢度咁樣咧，隻手食得有少少狼狽啦，但係真係好好味啊！yummy，正啊！睇下，我應該如果見到我就會再買。OK， 今日嘅開箱咧就到呢度啦，希望你鍾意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